今朝啊，羅湖口岸勁多人啊！唔係100個有99個香港人啦，係100個有99.9個香港人應該係。咁啊，即係香港死咗㗎啦！我啊踩翻我部新買Pro2啊，買咗個幾月。阿師兄咧臨出門口咧，都唔踩你嗰部好靚嘅叫咩 Leo 啊！佢都換翻架踩咗10幾年啦嘛嘅英步。啊！佢原因咧就話咧，本身都仿㗎啦，咁加埋佢前面個頭袋咧，仲加仿，唉唔掂。佢又同埋佢1個月內斷咗5條拎枝，即係輻條。啊！佢又驚又係呢啲路況唔靚啊，咁又繼續接二連三咁斷。哇！好咯，控制下咯，差唔多咯。白飯任裝添喎，大佬。啊哇！24蚊啊，計翻港幣。鋪頭名啊，不過截翻個地圖個位置。咁啊，如果有興趣啊，大家自己嚟啊。咁啊，白飯任裝，湯又任裝啊，淨係計餸嘅錢嘅啫。英布咧係叫做重咯，始終啊做工紮實，呢啲細節咧細節位係好靚啊，啲機件嘅咬合程度啊、吻合程度係好好嘅。所以呢架車都10年以上都仲踩緊啊，師兄。咁咧佢呢度斷咗5條拎枝，其實咧我都斷咗2條，我唔知點解而家啲新車咧，啲新車呢啲啊，咁啊講開其實冇開名，我邊間買啊，都幾老土。我上個月買，咁我今個月我斷咗拎翻落去，我諗住我冇問啦，冇問有冇保養啊，不過照計喂，成萬蚊車1個月，當你2個月啦，拎翻落去，同我換1條收我20蚊喎。啊算啦，20蚊俾你啦，唉，我冇話咁流啊呢嘢係咪先？同埋你都唔好意思問啦喎，係咪我大力揞落去喎？嗱，一來新車都唔會大力揞落啦，二來就算大力揞落去，嗱你比如啲爬山車、啲山車咁樣蹬，預咗你蹬㗎嘛。雖然呢部唔係爬山車，咁你每日喂我點樣粗暴啊都冇嚟斷㗎嘛。更加你冇嚟攞呢部車去蹬樓梯啊！咁你滿唔滿意佢售後服務啊？一般般啦，我20蚊都夠膽死收我。咩嚟㗎？真係種番薯喎！係啊，東莞南站啊！OK， 好，抵讚。番薯啊，有咩點樣好食咧？整薯片啊？薯條、薯片、薯蓉。你唔係 KFC 就麥當勞，我諗親呢嘢，唔應該，唔應該。中國漢堡啊！番薯糖水啊！呢個，我中意呢啲啊，我中意啊。其實我細個中意鐵路啊。見唔見到啊？哇！呢架好生鏽喎。我要前面條樓梯喂，劈低部車啊！劈低部車上玩。點上車㗎？下次嚟啊！下次嚟爛咗㗎啦，生手生人咁。哎呀，屌唔入得，好嬲啊！好嬲啊！唔入得啊！抽門卡先。
哦，人哋呢架單車入嚟有咩問題啊？琴日嗰間成兩嚿水，即係呢度1倍價錢有多。上到3樓個大堂，話我手機嗰度訂咗啊咁樣，拎證件俾我，單車唔擺得入房嘅喎。唔使講啊，唔入房我退喎，係嘛？唔係咁，跟住問多句咯。喂，呢啲接埋咁啊，得唔得啊？哇，都冇無表情，冇笑冇聲，冇話唔好意思啊，我哋招待唔到，乜都冇，唔得啊，唔得走啊，黐線啊真係。師兄示範下，細路仔如果急啊會點算呢？哇，係啦，好完美嘅示範。OK， 唔該晒。咪爭咗未除褲啫。唔好送我1成啊，送我2成啊。哇，幾大喺度。咁啊唔怕有味啦。靚景，好風景。師兄呢架20寸。啱啱試過幾好，同埋成個感覺咧，又係谷波啊！係啊，3000幾嘅啫。成個感覺就係大車咁踩，大車嘅感覺。成個操控性可以好仔細啊，因為個車距啊同埋個把咧都闊咗咧，變咗可以好微細。自己改嘅又係啊！我呢個太嚟㗎，太嘅。哦，我呢個650嚟㗎。 3000幾翻嘅，其實都又掉翻3000幾落去㗎咯喎。唔使，我1000零蚊。掉多千零蚊去改雙名改咩成咁啱雙睇。名呢度係2嚿幾㗎嘛，呢個名。齒輪嗰度係100零蚊㗎嘛。哦，自己搞咁啊有閒錢。但係你咧，如果你係我嗰陣時買長記咧，就話咧我買翻嚟28齒嘅，咁我可唔可以加大啲？佢話唔得。後尾咧睇 YouTube 咧啲友話呢，原來呢部車可以錄到36㗎。咁我保守啲啦，買34嘅。哦。咁我第次用晒呢部車要換齒咧，我換36。其實好啊，其實踩落根本上係大車感覺。係啊。大車感覺。大車感覺。唔係小籠嚟㗎啦。係啊。不過始終係嫌佢接埋，真係多咗。不過你攤開唔過咯，嗱，我哋擺埋嚟睇一齊睇下先。擺埋一齊攤開。嗱，唔認真睇咧，嗱，真係唔覺個長度係有賺咯。我而家係睇到係呢度賺咗咁多度啦。咁或者係因為個車架咧，佢個車架，我講啊，嗱，而家度係啊。就因為佢車架其實望落去咧，反而好似我長啲添，個車架係啊，我長啲添。我車架攞翻個長度，咁佢個轆啊又賺翻個長度，咁啊其實我唔係輸好多嘅啫，如果講個長度。有冇長啲啊？不過其實講個英國有冇長度？個長度咁啊，講個轆個圓周嘅啫，踩單車都係。不過如果長度咧，就講個操控性，成架車嘅操控性咯。英部長啲嘅，英部嘅車身長啲，一部車差唔多啦。英部長啲嘅。度呢架，嗱，度呢架。有啲好平啲，3000幾又有。我呢架就好似明顯啲喎。邊架明顯啲啊？明顯啲係細格啲咯。得把落明顯細格啲咯，其實長差唔多都係。嗱，明顯細格啲。佢嗰個女啊輕。明顯細格啲，我睇落嚟啦，喺呢邊睇。20寸。因為借師兄架車踩咧，我唔好咁啊，全面咁試啊，又爆車啊，又上車又落車啊，又急剎冇咗呢啲嘢啊。係咁要踩下咧，其實個操控係大車操控感，踩大車嘅感覺。咁啊，到呢個貴嘢係嘛？先唔介意影下係嘛 ？P 拉呢件叫做嘛 ？P 拉啊，4皮幾5皮，哇！摸落真係
哇，嗯，有啲油添啊！哇，好香啊！油啊！嗱，高拎一樣豆嘅。豆豆口先，豆口咩知啊？嘈！哇哇，真係手指尾拎得起，手指尾拎得起。哇，黐線嘅真係！哇，摸到兩日。佢雖然係貴，但係佢個啲細節咧我都係我唔敢借你哋試啊，因為咁樣啫。好香嘛呢台。係啊。有個袋重啊你試過係嘛？嚇頭先試過係嘛？但係啲細節咧做得好粗糙咯。你話試過有咩感受啊？感覺上就係輕腳咗，都唔知係咪係個價錢好啊定係乜嘢？輕腳咗啫，就冇咩，係啊，同你冇咩分別啦，輕腳咗。差唔多。相比嚟講，價錢如果價錢比咧差唔多。不過你冇話試有啲咩0至100加速要幾多秒？呢啲試唔到啊，因為始終人哋架車。其實呢啲肯定加速力係好快㗎，又呢啲。佢個唔係啊，佢啲細節咧好粗。支持國貨係啊，即係0速起步，你要我加到40啊，其實應該係好快嘅呢啲。即係起步賺晒嘅呢啲肯定。唔知係色水個問題啊！嗱，你好似咁個波盤，又係好粗糙啊！即係好簡單嘅嘢，又冇乜改進。哦，即係得個架啫嘛。其他嘢冇改進咯，係個架咯。係啊，呢啲好老實講，呢條叉咯。係啊，條叉好老實睇到講。個感覺，其他嘢都係咁咯。係啊，其他嘢。輕啫喎，就加咗貴咗幾倍價錢。大佬佢嗰個鈦金屬嚟㗎嘛。係咯，起碼唔生鏽先啦。起碼呢樣嘢嗱，我話呢樣嘢得閒咁樣。哇！索一索，真係掂，真係掂。我話呢度仲好啊。呢啲呢個又係靚嘢啊，cheap嘢。我哋都靚嘢，全部都靚嘢。全部靚嘢嚟嘅。全部都靚嘢。咁今日幾好，今日困埋。我呢個第一代。幾款同埋你望咗幾款小步車困埋。第一代啊。就咁粗睇下，淨係唔係睇個標誌。你都係啊，你都係初代啊嘛。係啊。係喎，真係。初代好激氣啊！有時踩初代真係。最衰係好咪問。係啊，呢碌嘢咁樣拍住咧，好鬼煩。甩鏈。喂，你單餅都好啊。呢個掛鏈器啊嘛，單餅係咯。其實我呢個咧係三餅嚟啊，佢咧三餅今日叫改兩餅，哇不倫不類。呢條咧同呢度咧就唔直嘅，呢個又係新換嘅，又唔直又唔成，所以呢個又係新。踩一次撈一次，跟住屌你換過好多嘢。終於換咗佢。你賣家架車幾萬？我都唔要啦，學你話齋。係嘛？應該佢。好新手，好新手。上，好，50分，50分。係咁啊！呢啲一就上翻㗎啦，呢啲係咁啊！啊，所以20寸啊，真係20寸有20寸嘅好處啊！嗱，呢條咧唔係叫綠道，叫藍道，藍色嘅啱晒藍絲踩啊！有呢隻啊！美食團，食個叉燒先啊！哇，肥到離晒大譜！認真上我啲都係美食團嚟㗎，不過唔會話特登去邊間，沿路揾到啲美食。我冇得比較啊，揾你啊，你咬我試下邊個好啲啊？你食啦！食啊！睇邊間好啲嘛？琴晚好啲定今朝好啲定係而家好啲啊？味道同琴晚差唔多。口感咩？口感琴晚脆啲。江皮皮嚟到做咩啊？到呢度做乜嘢？哇！黐線！哇！呢個國家起埋呢站冇車嘅喎。嗱，佢冇樓喺度得嗰啲人搭啊？要家庭費。一大鑊。呢個國家真係唔明。一日有冇一班車啊？喂，一日有一班車喎，我要更正啦，唔係死站。唔係死人嘅。啊，犀利！揾邊個搭嚟咧？揾棵蕉搭。
一朝你搭我唔係你一個鐘數咧，佢啲人就飆晒出嚟㗎啦。邊度飆晒出嚟啊？喺邊度飆啊？匿埋。嚇？而家匿埋咯。啲鄉民咧？啊！夠鐘冇人嚟。 5歲啊，而家4年。哇！真係無遠弗屆呢叫做，啊又識得個4字詞，1、2、3、4、5。睇深圳有冇先？站係有大細之分嘅，啊幾有雞毛呢度。係啊，啊坐陣先，我哋大家回氣。鳳凰姑村冇咩睇，拆淨機等。唔使鎖啊！咁啊，不過環境幾清幽。使唔使鎖啊？古屋做咗咖啡店，幾好啊！有冇裝修啊嘛？前人裝修，後人咖啡。成監獄。誒，呢個篤錯位置，有窿都篤錯。唉，唔怪之仲係處嘅啦，唔夠濃淡啲。潮州茶嚟嘅，仲未食啊！即係新嘢，不過都好好味。都係淡嘅。係飲慣咗濃咧，我哋其實係，其實啱嘅，不過我哋飲慣咗濃啫。係 OK 嘅，唔知 OK 以上10幾蚊杯。哎呦！只要3日，日踩100，即係300啦。試過呢啲咧，上面呢3個最緊要夠穩啦，下低2個都輔助嘅啫。呢2條帶仲喺度啊，呢塊板都冇甩冇突。個鼻仲好穩固，真係 OK 嘅。第一樣，第2樣，最緊要試成部車啊！嗱，今次旅程5個師兄，5架小部，5架小部都係唔同款嘅，有老部啦，有新部啦，有架薄荷邊啲20寸，有初代嘅國寶啦，即係同我部差唔多初代。咁啊，而家呢部 One 部 Two 啦，咁呢幾部單車大家同埋一條路，咁啊踩咗300公里，咁之後我心啊安啦，會唔會買錯車啊？即係今日本來都有 Leo 啦，可以一齊困埋。咁阿師兄都話臨出門口都話換翻部老布10年以上嘅老布。個車架即係佢係軟皮皮嘅，咁樣變咗喺度咁樣，好似房啊咁樣扭動啦。咁成架車房咧，你踩得好唔自在，好唔自在啊咁樣。嗱，咁呢部嘢咧就冇呢個咁嘅情況啦。成日 keep 住個20字頭嘅，咁有陣時或者再上嘅，同埋你去旅行嘅，去旅行孭嗰啲嘢啊咁樣成都幾重嘅，咁就唔好啦。呢個我覺得係真心講唔可以做旅行車㗎啦。你咪係抵買嘅，不過你係用途上嗰方面你要考慮咯。咁啊試下上速度啦，咁啊睇住個手機個 GPS 碼錶啦。咁一路揼，上到40㗎，上到40頭咁樣個時速。不過維持唔得耐啊，10秒8秒啫。53次拖幾多啊？哎呀，唔知拖幾多，拖11啊！嗰啲神人啊，嗰啲衝刺手咧，如果揼得好咧，我覺得呢架嘢可以再上啊，40鐘啊！
或者神奇到真係或者見到個50都得，真係我唔係嗰類咧，我爬波手嚟嘅。同埋因為前後都載咗嘢啊，或者拎開又好啲嘅。即係總括嚟講，呢架車都係上到速度，爬到波啊！摩天龍，摩天龍，摩天龍。但你俾阿師兄考起啊！佢問我咩物料做喎？我啱啱即刻噏到最上邊啊！地下器官市場，地下器官市場。因為女 OK 啊，完得㗎。你加咗嘢，加咗嘢啊？係啊 ，OK 啊。佢出廠嘅時候7.8，啊，出廠係7.8。超你真係，呢個就你有壓力仲重到佢啊！真係唔捨得放低啦。喂，成千蚊嘅喎。啊！我哋碟剎先牙擦啫嘛，碟剎啦，啊，接埋都好靚仔。碟剎牙開咗啫嘛。如果唔係咁係啊，又係啊。係啊，靚仔啲嘅。啊，接埋都靚仔。我呢個 M8仲牙擦。